頭髮易毛躁、冇光澤、髮尾又開叉，點算啊？最近大愛 Aurora 呢款受損髮質嘅救星，最中意佢哋嘅花香味，又香又持久。用完頭髮即刻變得好順滑，又閃閃發亮，頭髮毛躁都減少咗好多啊！呢種適合乾燥、易毛躁而且經常燙染嘅頭髮，呢種適合注重頭皮健康平衡、深層保濕髮絲。用埋佢哋嘅黑字強效修復焗油，可以修復受損髮質，深層滋養。頭髮真係變得光滑柔順咗好多啊！佢哋嘅敏感肌紅茶樹爽風水都好好用㗎，一支可以美白、改善皺紋、鎮靜敏感肌膚、溫和去除角質同改善皮膚屏障。大家都快啲去以下嘅銷售點度入手試下啦！